今日整個快速三文魚意粉，先煲好水放意粉，三文魚嗰度落一落鹽先，跟住落豆粉，跟住再灑少少百里香葉，再灑啲羅勒碎，然之後再灑一個迷日香葉，醃5分鐘到啦，跟住放落鑊煎，意粉呢都熟啦。三文魚煎熟咗一邊之後，再反轉煎另一面。哇，咁快又煮好有得食啦！再放埋三文魚落去，跟住再放一隻芝麻醬落去撈汁，咁就大功告成啦！隻貓都等緊食啦！多謝大家收睇啊！未訂閱嘅朋友都快啲訂閱同俾個 like 啦，喵！